第一條咧就係關於一個做 metric sequence 嘅題目嚟嘅。咁啊，佢俾咗你第四項就係405啊，第五項就係607.5。咁佢問你咧第一項會係幾多咁樣嘅？咁啊，講翻先一個做 metric sequence 咧，其實咧 Tn 咧第 n 項就會等於 AR 嘅 n 減1次方。OK， 所以第四項嘅話咧就會係 AR 3次方係405啦咁樣。另外第五項係607.5，即係 AR 4次方係607.5。咁就好似聯立方程咁啦，兩條式兩個未知數。咁但係做 metric sequence 我哋會用除法嘅2除1。咁啱啱咧約走咗個 A 607.5除405就 1.5， 所以 R 咧就 1.5 嘅。咁之後我哋揾翻個 A 嘅話就係代翻個 1.5 上去個第一條式度，第二條都得嘅，其實嚇冇乜所謂。最後就揾到120嘅。OK， 咁我哋而家咧個問題就係問 first terms， 即係第一個 term 即係 A 啦。咁所以個答案咪就係120咯。OK， 咁喺呢度咧你寫得出兩條式嘅其中一條咧已經會攞到第一分，另外咧正確答案會有第2分嘅。B 部分就係另一個常用嘅手法啦。佢話the sum of 第 n 個 terms 同埋第2n 個 terms 咧大過8乘10嘅9次方，問你最細嘅 n 會係幾多咁嘅個情況係啊 ？OK， 好啦，咁唔好理佢啦，寫翻條式出嚟先啦。OK， 好啦，呢一度係咩咧？頭先講過啦 ，Tn 咧。第 n 項就係 AR n 減1次方，所以如果係第 n 項咧就係120乘以 1.5 嘅 n 減1次方。另外第 2n 個 term 就係120乘以 1.5 嘅 2n 減1個 terms。OK， 咁大過8乘10嘅9次方啦。OK， 咁就呢一款嘅話咧，你會發覺有一個係 2n 有個 n 嘅話咧，我哋就要將呢啲方程變成一條 quadratic 嘅 equation。咁首先咧，我哋要處理咗個減1先嘅。處理咗個減1咩意思咧？你大家發覺個120變晒做80喎？點解咧？因為呢個減1咧，我哋將佢掉落個分母度，即係變咗做，例如呢個項數就會變咗做120乘 1.5 嘅 n 次方除翻 1.5 啊。OK， 咁120除 1.5 咧就會變成80啦。第二項都一樣。OK。好啦，咁點解要咁做咧？一個變咗做 1.5 嘅 n 次方，另外一個變咗做 1.5 嘅 2n 次方。咁其實即係 quadratic equation 裏邊嘅 x 2次方同埋 x 啦，咁樣。咁排翻靚佢咧，就會變成咁樣啦。OK， 咁大家發覺橙色畫住嗰度咧，就好似一條 quadratic 嘅 equation 咁啦。咁然後我哋咧用計數機又好啦，用 quadratic formula 又好啦，咁就會計到呢兩個嘅。咁由於前邊係負數嚟嘅，所以就唔要佢啦，就要翻後邊呢個。OK， 好啦，咁但係咧咁就你咁樣 1.5 n 次方計唔到㗎，所以你就要 take log 啦。take log 之後咧，再拉埋個 n 次方過嚟，咁然後撳機啦。撳機意思即係咩咧？將呢個部分再除以 log 1.5。最後計到咧係 22.71 嘅 22.71， 咁我哋要一個 positive 嘅 integer 整數嘅，所以最後咧就會係23咁啦。好啦，呢部分嘅分數點樣做咧？點樣分配咧？將佢咧原本呢條式變成一條 quadratic 嘅 inequality 咧，就會有1分咁樣嘅呢度。好啦，然後咧去到 take log 去解決呢個問題咧，又會有最後1分。最後計到23咧，會有最後1分，咁就計到呢個嘅 B 部分啦。